嘿嘿嘿，喂，快啲！並將控制杆停留喺中間位置。呢架好似揸飛機咁嘅嘢，好好玩。我覺得呢架飛船整體嚟講都好好玩，即係咧佢上到去會有少少衝力，搞到涼爽啲，喺咁熱嘅情況下涼快一下，好開心。好似汽水嚟喎，加汽水啊，飲唔飲㗎你？我飲你飲啊？呢個係粉特產飛天秋天，頭先見到有個人玩，好似好刺激咁啊！我覺得真係呢個遊戲，以前喺日本玩過一次，真係好好玩嘅。好熟豬啊！多車哇！帶佢追落去咁我知道可能係整呢個咋。我哋棉花糖食得未？好味㗎，好味㗎，係 3D 3層棉花糖啊，有粉紅色、白色同埋藍色。我要開動啦，我都好逼不出到呀，好似食空氣咁嘅，食唔到嘅，我食到啊咯。好食喎！哇，